咦，點解撈金魚嘅？究竟搞邊科呢？我哋即刻去片。大家好啊，歡迎再次收睇點睇。今日我哋去飲早茶，去邊間？去唐公館。佢嘅地址係九龍灣宏照道38號企業廣場5期 MegaBox 13樓5號鋪。交通方面，去到港鐵九龍灣站旁德福花園商場，乘坐穿梭巴士就可以到㗎啦。由於今日我有少少唔舒服，聲嘅狀態麻麻地，請大家見諒。睇下個電子餐牌叫啲咩食先。咦，其實佢啲嘢都個樣都幾精緻，不過價錢都好精緻。如果佢冇特價呢，其實我係唔會嚟嘅，好老實。首先嚟嘅係元龍馬拉糕，佢份量唔算太多，一上台就聞到好香，咬落去就軟綿綿，好香甜，好好食，正。之後嚟嘅係奶黃流沙包，佢外表平平無奇，入邊奶黃就偏甜，唔係好夠鹹蛋嘅鹹香味啊。咁亦都唔係好起沙，就比較似普通嘅奶黃包，整體就普普通通。跟住落嚟係小梨子鹹水角，佢外形就似啤梨，其實係鹹水角。佢外皮就香脆，入邊就有豬肉餡，味道就正正常常，再加埋啲薄脆都可以啊，打卡都 OK 啊呢個。下一個係魚塘拌金魚餃，我其實係為咗佢而嚟嘅。遠睇呢，其實都幾似金魚嘅，喺某啲角度。外面浸住啲水呢，就有啲花旗參味。金魚餃呢，其實係蝦餃，佢外皮就好厚。如果唔係咁厚呢，佢穿咗呢，咁個金魚餃就唔靚唔好睇。入邊啲蝦都夠彈牙夠鮮，可惜又凍咗。一來佢上台就已經唔係二來大家都掛住打卡啦，即係好似我咁樣。但係其實都幾精緻，唔錯啊！之後嚟嘅係紫薑蒸牛球。用紫薑嚟蒸牛肉球，我好似係第一次見。佢一入口呢就有紫薑嘅酸味，有啲人就麻麻地，我就其實基本性都好高嘅。咁另外呢，佢有馬蹄同埋芫茜，咁整體都 OK 啊。最後嚟嘅係三文魚黐飯，佢面頭有魚子醬，感覺就好高級。雖然我唔識食，中間係煙三文魚，正常發揮。下層就煎糯米，佢外脆內煙韌，其實係冇咩味道。咁但係加埋煙三文魚嘅鹹味又幾夾喎，又加上底層有沙律醬，多重口味口感正。咦，佢個茶壺有個細火興住，唔會俾佢攤凍，又幾貼心喎。
唐公館嘅環境、服務態度同埋食物質素整體都唔錯。茶界早茶就每位15蚊，有收加一服務費。早茶同埋下午茶優惠，多款點心半價。時段分別係星期一至五早上11點至中午12點半，同埋下午茶就下午2點至4點。而星期六就全日都係大部分點心半價，公眾價錢除外。如果正價計算係偏貴嘅，半價咗就好好多。今次段片就分享到呢度，鍾意拍片嘅朋友請記得 CLS 即係 comment 俾留言俾 like 讚好同埋 share 分享出去，令到更多朋友得到資訊。如果未訂閱嘅朋友記得訂閱，當有新片上架就會收到通知。多謝收看，下次再見。